我哋今日食魚生啦，今日係幾多號？今日係25號。我哋喺一間日本餐廳食魚生，撈魚生，撈嘅係三文魚生，應該係好好食嘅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咧！一係咩？黃金滿地。黃金係一個。呢個放咗啦嘛。依家咧，又係咩？叫咩？香香，日日香香。你講呢個，你講。哇！財富滾滾嚟，哇！真係好食咯！今日係辛苦咯，冇得閒。一個點嚇？聞到個香味好啊，靚咧！呢盤嘢係我哋兩個人食咋，開始撈啦！魚生撈啊，撈到風生水起，撈到升官發財，撈到步步高升。仲有咩？撈到咩？大富大貴，講咩咩？日日種多啲。新加坡買，新加坡種，買新加坡買，買新加坡種，大家身體健康。你都冇撈到？我影緊啊嘛。呢個人仔企喺我旁邊睇我哋撈㗎啦。靚唔靚啊？撈高啲啊！大富大貴啊！添子添孫啊！添孫。